其實大家有冇諗過，點解我哋要瞓覺呢？瞓咗覺之後，我哋嘅身體同埋大腦又喺度做緊啲乜呢？經過科學家多年嘅研究咧，已經證實咗，其實人體咧係有3大無可取代嘅重要功能咧，都要喺瞓着咗覺咧先至做到。第一個功能咧就係幫大腦咧清除廢物，即係幫咧大腦抌垃圾，幫大腦排毒啊。咁喺2019年咧，波士頓大學生物醫學工程學系嘅科學家咧，係首次咧拍到瞓咗覺之後咧腦脊髓液流入同埋流出大腦嘅第一張磁振造影圖片。其實佢嗰個程序係咁嘅，首先咧個血液喺大腦裏邊嘅部分嘅血液會流出大腦，然後咧因為有血液流出啦嘛，咁就有個空間啦，咁然後腦脊髓液咧就會趁住呢一個時間咧喺同一個頻率啦，我咁樣形容啦，佢一流出，腦脊髓就流入，咁然後咧佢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係可以幫助清走大腦嘅廢物，係要去到我哋睡眠嘅第3期，即係喺個熟睡期裏邊咧先至係可以做到呢一步嘅。第二個功能咧就係免疫調節啦。免疫調節咧其實就係幫我哋成個身體體內咧做深層清潔啦。咁呢一個功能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強化我哋嘅免疫記憶嘅，就係幫我哋去加深加強去記住呢一個免疫記憶，即係話你個抗體就喺嗰陣時加深咗記憶之後就記住咗佢，哇，呢個係壞人嚟嘅，呢個係渣男，你唔好再同佢一齊，就會偵測到佢啦。咁所以咧抗體就係咁樣嚟噶啦。第3個功能咧就係處理情緒啦，即係咧將你嘅情緒咧係 reset 過，即係幫佢咧係消化咗。呢一個處理情緒嘅功能咧係喺我哋睡眠嘅第4期裏邊發生嘅。咁就係睡眠嘅第4期咧，其實就係一個造夢期嚟嘅，即係發夢期啦。你話我喺度發緊夢啦，佢係會將你遇到啲唔開心嘅事情咧，就好似發夢咁樣發咗。咁佢呢一個功能咧，其實係幫你去淡忘淡化一啲負面情緒嘅。咁所以好多時咧，即係當你唔開心嘅時候咧，你瞓着咗覺，瞓醒又好似冇乜嘢喎，即係因為你瞓醒咧就好似冇咁傷心啊，冇咁難過啊等等啦。咁到底點樣瞓先至可以瞓到我頭先所講以上呢3種對人體咁有益嘅功能呢？嗱，我哋首先咧要了解睡眠嘅4個階段，同埋喺我哋睡眠嘅時候，我哋嘅大腦嘅神經元到底產生咗啲乜嘢嘅變化。美國睡眠醫學學會咧將睡眠咧分咗有4個層次嘅 NREM， 即係有 N1、N2、N3，咁然後仲有一個咧係 REM。嗱，咁我先同大家介紹一個叫做 Hertz 嘅國際用嚟量度頻率嘅一個單位，即係好似如果你量度水嘅單位就係 ml 啦，幾多 μ 或者幾多升啦，量度重量可能就係 gram 啊或者 kg 啊等等啦。Hertz 呢個頻率咧就係腦神經元傳遞信息嘅時候產生嘅呢個頻率。咁我哋由呢個頻率咧，我哋就可以睇到我哋睡眠嘅唔同期數嘅時候，到底大腦嘅腦神經元產生緊一啲乜嘢嘅變化。N1 係睡眠嘅第一層，即係 NREM 嘅第一層，佢嘅 Hertz 咧係由14到30就轉化成為8到14嘅。咁呢個狀態咧，其實就係由清醒即係去到你入睡嘅狀態。其實呢個時候咧，你嘅腦波咧係即係好似半睡半醒咁樣咯。咁呢個時候咧，你係最容易俾人嘈醒嘅。即係如果有人嗌你咧，又或者有電話響咧，咁你就會嘈醒噶啦。咁因為你可以留意嗰個腦波係本身係喺14至到30，然後個腦波要降到落去8到14，你就已經係由清醒就可以到瞓着噶啦。好啦，睡眠嘅第2期咧就係 N2 啦。N2 咧就係淺睡期。淺睡期咧，佢嗰個腦波嘅 Hertz 咧係4至到8嘅啫。頭先係8至到14係咪？咁而家會再落，就會落到係得翻4至8。咁淺睡期咧，其實係佔咗人體即係睡眠嘅50% 咧，都係喺呢一個層面裏邊嘅。睡眠嘅第3期啦，深睡期啦。咁佢咧就係頭先我講到咧，要幫
大腦排毒噶啦。咁呢個時候咧，即係你去咗深睡期嘅時候，呢個時候咧，就算有砰一聲咁樣咧，都唔係咁容易可以嘈得醒你，因為喺呢個時候咧，你嗰個大腦嘅嗰個腦神經元嗰個傳遞嘅嗰個速度咧係勁慢噶啦，係去到得0.5至到0.5至到3或者4咁上下嘅 hertz 嘅啫，即係你個腦咧已經係唔係完全停止運作嘅，但係即係已經係冇乜點運作噶啦，唔好叫佢做嘢。睡眠嘅第4期啦 ，REM 啦，冇 N 嘅吓，係 REM 啦。咁呢個咧係一個發夢期啦吓，即係做夢期啦。其實佢係佔咗我哋咧睡眠時間嘅25%。呢個時候咧，其實我哋人體嘅大腦嘅腦波咧同清醒嘅時候咧係差唔多嘅，即係都係會上翻去大概嗰個 hertz 咧，即係嗰個腦波嘅嗰個 hertz 咧係14至到30嘅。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解釋到咧點解好多時咧，即係你醒嘅時候咧，你都係唔係話熟睡嘅時候跟住就醒嘅，你醒嘅時候咧都係發下夢啊，跟住喺個夢裏邊去醒咗，因為嗰陣時嘅嗰個腦波咧，其實係同你清醒嘅狀態嘅腦波嘅頻率咧係差唔多嘅。咁到底人體又係一啲乜嘢嘅物質去控制我哋嘅腦波嘅咧？有2位朋友啦，第一位咧就叫做 GABA， 第二位咧就叫做 glutamate。嗱，GABA 咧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嘅大腦神經元咧係放鬆嘅，佢就等於咧係車嘅一個迫力，幫你剎掣剎停佢。咁第二個朋友咧就係 glutamate 咧就係幫助我哋嘅大腦嘅腦神經元咧，喂，行快啲啊，好亢奮嘅，佢就等於我哋車嘅油門啊，咁就去啦。咁聽到呢度，我諗都唔使我再多講啦，係咪？咁你哋都聽得出，即係話如果我哋想個睡眠瞓覺嘅狀態好啲，咁 GABA 就係幫到手啦，係咪？咁但係件事咧就並唔係咁簡單噶，因為咧喺我哋嘅大腦裏邊咧係有一個叫做咧血腦屏障。呢個屏障咧其實係用嚟保護我哋嘅大腦免受一啲外來物嘅侵襲嘅。呢個血腦嘅屏障咧，其實咧佢係淨係容許一啲氧氣啊、二氧化碳啊同埋血糖啊，先至係可以咧穿過呢個大腦屏障嘅啫。咁而其他以外嘅物質啦，佢係全部都會同你係阻截嘅。咁其實呢個咧亦都係醫學上咧，即係醫一啲關於腦嘅疾病嘅時候咧，一個最大嘅挑戰嚟嘅，就係因為咧佢哋幾乎咧即係俾入任何嘅藥物。人體都好啦，都俾呢一個血腦嘅屏障咧係阻擋咗，係入唔到腦啊！咁所以尤其是即係醫腦癌咧係好棘手嘅。2015年咧，長庚大學嘅醫學團隊咧，佢哋就發現咗一種新嘅載體微脂體 liposome。咁而呢個 liposome咧，其實佢就係同細胞膜相似嘅一個2層嘅脂質體。咁而且佢哋研究發現咧，佢呢個咁樣嘅微脂體咧，佢可以咧帶住目標嘅基因穿過呢個血腦嘅屏障。而我哋嘅好易睡咧，就係運用呢一個咁樣嘅脂質體嘅技術包裹住 GABA。其實入邊除咗 GABA 之外咧，仲有好幾種呢個係天然嘅。咁我哋係植物萃取咧，純天然啦。食素嘅食齋嘅人咧都可以食嘅。咁佢混合咗有幾種複方啦。呢個因為今日呢條片太多啦，已經我就好難再同大家去講解。咁所以亦都解釋到點解食咗好易睡，你真係計時就得噶啦，半個鐘、30分鐘，哇，你就會慢慢係唔得啦，睡魔急 call 啦，係一定要瞓。因為佢真係30分鐘就去到你，即係 GABA 就去到你嘅大腦，然後你嘅腦波嘅 hertz 就會慢慢降低，跟住你就要瞓覺噶啦。其實關於睡眠咧，對於我哋人類咧係好重要，尤其係兒童啦，同埋青少年瞓覺咧係對於佢哋即係加強佢哋嘅嗰個長期記憶啦，係有利於佢哋學習噶。即係實不相瞞啦，其實我個女咧每日咧都最少咧係瞓緊11個鐘嘅。即係對於成人亦都係好緊要嘅。個腦袋嘅到底 function 到啊？即係有時就係哇，你翻工你對住個同事，佢個腦 function 唔到啊，真係好嘔血嘅，唔係講笑。咁成人嘅話嚟講咧，其實我哋嘅需要嘅睡眠嘅時間咧，係最少咧都要有7至到9個鐘嘅，7至9個鐘。我自己咧到而家咧都仲係瞓緊咧9至11個鐘啦。我就通常一般嚟講咧都係9個鐘以上咯。
其實咧，我都仲可以有一啲關於即係兒童嘅睡眠到底點樣可以增強佢嘅記憶力咧？點樣可以令到佢嘅海馬體係可以幫助到佢去有利於佢哋學習咧？但係要分享關於真係睡眠而且喺唔同嘅人類嘅年紀裏邊嘅需要咧，實在真係有好多嘢要講。咁所以如果你哋真係對呢方面有興趣嘅話，唔緊要，你哋留言話俾我聽，咁我就會睇下係咪真係有咁多人有興趣，先至決定再拍唔拍呢條片啊。咁有啲咩問題就先至再問啦。拜拜。